2025啊，唔同場地，你覺得個人情公價係幾多錢啊？最近俾人債咗幾鑊。Oh my goodness！我一家五口喎，講我成家啦，冚家啦喎，我叻。如果你去高級酒店，應該要俾幾多？大人各1000啦，小朋友我唔俾。你揾我肯定揾我做花仔花女嗰啲，咁我唔收翻你，我都唔係。使錢啊你真係啊！高級酒店我都唔知喎，原來要1500至2000。你都黐孖筋你。佢有分嘅，因為嗰個係高級酒店，即係嗰啲咩四季啊、Peninsula 啊。你唔係有人喺維多利亞擺㗎嘛？佢就呢個係低 tier 啲嘅酒店，私人宴會廳，你覺得要幾多？1000咯，你頭先1500咁，我覺得係啊，呢個就係1000。呢啲係只不過係你啲星斗市民一廂情願嘅諗法啫噃。普通酒樓、西餐廳、酒樓定西餐廳先，你搞清楚。同一類嘅喎。咁啊8嚿咯，係啊，好意頭啊嘛。如果係就咁簽字咧，就咁簽字俾咩人情啊？我 claim 翻你車錢。佢呢度都要俾500喎。其實咧，好老實講，人情嘅嘢咧係睇關係。係 OK。Good list。Good list。Good list。